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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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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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t's never, ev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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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ver gonna happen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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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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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t's never, ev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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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ver gonna happen. 大家好啊，我係基我阿妹，多謝大家撳入嚟睇我呢條2026年度嘅曼谷之旅第2集啊！未睇上一集嘅朋友可以睇返先喎。相隔1年再嚟曼谷，呢度又有新商場啦，真係每一次嚟都有新驚喜。呢個商場就係早幾個月新開張嘅 Central Park 啦。去呢個商場都好方便，可以坐 BTS 或者 MRT 都可以去到。落咗 BTS 之後，經有瓦遮頭嘅天橋行過去，大概5分鐘左右就去到㗎啦。介紹 Central Park 嘅影片 YouTube 上面都有好多，所以今次我都冇影得好仔細。主要想介紹一下我哋今次旅程嘅第一間按摩店，就係揀咗呢個商場4樓嘅 Let's Relax。呢間大型連鎖品牌嘅按摩店喺曼谷真係有好多分店啊！ Central Park 係最新嘅商場，所以喺裏邊嘅 Let's Relax 都係比較新開張，我就揀咗喺呢度按摩啦。之前趁住 KKday 做泰國旅遊優惠嗰陣，喺嗰度買咗按摩券，人均253蚊港幣就可以按到2個鐘頭嘅泰式按摩。買咗按摩券之後，就喺返 Let's Relax 嘅官方 LINE 嗰度聯絡佢哋，預約返想去嘅分店、日期同埋時間。嗰日我哋同職員報到咗之後，職員就叫我哋坐喺入邊等一等。等候區域嘅裝修都幾靚，有一塊落地玻璃可以望到出邊嘅景色，仲可以望到 BTS 駛過添。等緊嘅時候又可以自己斟啲嘢飲同埋拎啲餅乾嚟食下。等咗一陣，按摩師就會送上冰凍薄荷嘅毛巾，然後先會帶我哋去洗腳嘅。洗完腳之後就帶我哋入房啦。沿路行入去都見到都幾多房㗎，而且呢度環境都好夠寧靜。按完2個鐘頭摩之後，我同家姐得出嘅結論就係，兩位師傅按摩都唔係按得太到位啊，好似按咗個寂寞咁，而且感覺都幾整色整水，完全唔知喺度做緊乜咁。唯一讚賞呢度嘅環境都好夠乾淨，而且師傅都好注重衛生嘅。按完每個位，佢哋都有消毒對手先至做下一個步驟。不過按完摩之後，嗰個芒果糯米飯都幾好食，啲芒果真係好甜啊！按完摩之後喺 Central Park 行咗個圈，一場嚟到梗係要喺呢個粉紅色嘅扶手電梯嗰度打個卡啦。呢個商場間超市人少少，都幾好行，買到嘅嘢有啲仲比Big C平添啊！每一個大商場都有嘅 Pop Mart 呢度都唔少得有。行到咁上下係時候食晚飯啦。喺網上面 book 咗一間酒店上面嘅50樓高空餐廳食泰菜。呢間餐廳距離 Central Park 只係一個 MRT 站，即係 One Bangkok 嗰個站。但估唔到嘅係，我哋都預早咗咁多 book 台啦，餐廳都安排唔到我哋坐近玻璃嘅位置喎。只係安排到我哋坐喺中間嘅位，由於坐喺中間嘅位都冇咩特別，而且嗰日真係超級大風啊！大風到吹到個頭都勁混亂嘅情況下，所以好快我哋都叫職員安排翻我哋坐翻入室內啦。室內仲有得聽 live band 表演添，2位歌手唱歌都幾好聽㗎。嘢食方面，家姐就叫咗一碟打拋豬飯。上到台熱辣辣，幾夠鑊氣，味道夠晒香口，上面仲有隻流心蛋添啊！另外我叫嘅豬肉炒河都幾好，同樣都係熱辣辣，夠晒鑊氣，入邊嘅芥蘭仲好新鮮添。呢份春卷嘅外皮就偏硬脆，個餡就係一啲筍嚟嘅，不過係臭臭地嗰種，我就食得唔係太慣啦。另外叫咗一份沙爹串。有得揀豬肉或者雞肉，我哋就揀咗雞啦。但嚟到啲雞肉就好乾好柴，好彩個沙爹醬都算好食，如果唔係仲中伏啊！
呢間酒店入邊嘅50樓高空餐廳，食物嘅價錢真係唔算太貴，啲炒嘢都幾夠鑊氣，小食就差少少啦。但如果上嚟超下，上嚟食下嘢都唔錯嘅。食完晚飯之後 call 翻電動嘟嘟車翻酒店，夜晚坐呢架嘟嘟車真係特別涼爽，又帶少少刺激。想知點先可以 call 到車？可以睇翻我上一條嘅影片，嗰度有小教學㗎。第二朝喺酒店食完早餐，出翻馳龍 BTS 站嗰邊行街。首先去咗飲最近曼谷好 hit 嘅 Uno 咖啡。呢間鋪頭主打係可以用好平嘅價錢就可以飲到精品嘅藝妓咖啡，仲可以有3款咖啡豆揀添啊！家姐話飲得出真係似靚嘢，唔飲開咖啡嘅我都飲咗啖，飲落又真係幾順口，而且都唔算太過苦澀。Uno 咖啡喺馳龍站都有幾間分店，我去嘅呢間分店喺一個細嘅商業大廈入邊，所以完全唔使排隊就買到啦。中間時間我哋又一次去咗 LV 展覽行個圈，再喺一間冇乜人嘅屈臣氏睇咗成個鐘，再過咗去水門市場嗰頭睇下啲衫，然後先行每次嚟曼谷必去嘅 Central World。喺入邊行咗個圈就揾晏晝食啦。食完酒店早餐真係2、3點先肚餓啊！呢個商場入邊真係有好多餐廳，我就一早 book mark 咗食7樓嘅卓金。呢間海南雞專門店最近又係好 hit 啊！佢係出名食貴價船麵、通絲襪，同一個集團老細開嘅。呢度嘅海南雞都比其他曼谷賣雞嘅鋪頭賣得貴。店員見我哋2個人就話 M size 就係2人份量，我哋都有啲餓就嗌咗 L size。除咗原味海南雞之外，仲有豉油或者炸嘅版本可以叫。另外有啲雞內臟嘅菜式。呢度海南雞醬汁都幾出色，啡啡地色嗰隻，食得辣嘅家姐就覺得超惹味又過癮，唔食得辣嘅我都覺得呢度嘅蔥油都幾香口，結身嘅黑醬油味道鹹鹹地又甜甜地咁樣。至於主角海南雞的確係好滑嘅，就連啲雞胸都唔算太柴，但啲雞味就冇乜啦。煮嘅時候調味真係好輕手啊！真係要靠晒外來嘅醬料先好食。每人仲送咗碗胡椒冬瓜湯。飯方面我哋叫咗油飯，米飯煮得軟熟又夠粒粒分明，所以都幾好食嘅。另外仲嗌咗支水，埋單差唔多500匹。喺泰國嚟講真係唔算太平，但都值得食返一次嘅。下次嚟要發掘更多性價比更高嘅雞飯啊！食完晏晝就揾個甜品食下啦。喺商場同一層見到呢間開心果雪糕，發現好多商場都有呢間嘢，真係越開越多分店啊！買雪糕之前仲可以試味添，雪糕口味都有8款選擇。雪糕筒個筒係現場即叫即整，所以每啖咬個筒都食到好香牛油香。今次我哋揀咗開心果口味嘅雪糕，同樣揀埋落開心果碎。店員畢完雪糕之後，就會將個雪糕球沾滿晒開心果碎。其實唔使我講都知好食啦，真係好香口啊！雖然呢杯雪糕係香港嘅價錢，但都真係幾值得食㗎。食完雪糕過咗碧斯買啲嘢，嗰度依然咁人山人海。喺入邊廝殺完一輪，係時候去按個摩舒服下啦。今次揀嘅按摩店就喺 Central World 5樓嘅 Clinic， 同樣都喺 KKday 嗰度買按摩券，用晒啲優惠之後，每人350蚊港幣就可以按到2個鐘精油按摩啦。呢間按摩店地點真係好方便，啱晒行完一輪街再過嚟按摩啊！坐低冇耐，職員就會俾表格我哋填，可以填寫翻着重想按摩身體邊一個位置，同埋按摩嘅力度，然後就會同我哋詳盡解釋每一款精油嘅味道。我就揀咗茉莉花香味，家姐就揀咗木味。按摩房每人都係獨立嘅，按摩師手勢非常到位，
我揀咗大力度，按摩師都唔會用死力，特別係按大髀小腿嘅位置，真係舒緩到呢幾日行咁多路嘅腳啊！按摩師按完摩之後，仲會用暖粒粒嘅濕毛巾幫手抹乾淨晒啲精油，最後仲有熱茶同埋芒果糯米飯食添啊！我同家姐都好推介呢間按摩店，一嚟地點好方便，重點係兩位按摩師我哋都好滿意啊！按完摩繼續留喺 Central World 嗰度食飯，我哋去咗食泰菜，見到呢間鋪頭長期都有人等位，就入去試下佢係咪真係咁正先。我叫嘅滷水豬腳飯，味道偏鹹少少，唔似得坊間其他泰式滷水嗰啲咁甜，所以都幾啱送飯嘅。豬肉都炆得好軟腍，豬皮位都幾滑嘟嘟㗎。另外家姐叫嘅炒闊河粉，口感好煙韌，味道調味就有啲辣啦。飲品叫嘅椰青都好夠冰凍，另外仲嗌咗一支水。呢間鋪頭嘅嘢食比較重口味啊，所以平時食開清淡嘢嘅朋友可能就唔係太啱食啦。但想講，如果大家都想食呢間嘢嘅話，拎咗飛之後就唔好走開啦，因為我哋拎咗飛見佢哋仲有10幾張台先到，所以就去其他地方睇下嘢先。返轉頭嗰陣淨係過咗1張號飛，但係都要我哋重新拎個飛。好彩都開始夜啦，再等多咗10幾分鐘就有得入去食。食完晚飯沿路行返去酒店，中途經過見到 LV 旗艦店嘅外牆，夜晚着咗燈都幾靚。然後我哋行前少少，去咗黃金色外牆嘅 Dior， 喺門口打咗個卡，影個 IG story 咁啦。臨返酒店又去71買呢晚嘅甜品，買咗 After You 嘅忌廉賓。呢一晚買咗牛油口味嘅，裏面嘅 cream 真係好滑啊！麵包係軟綿綿蛋糕嘅質地，整體都唔係太甜，所以好好味啊！咁好味嘅嘢，梗係要買多個口味嚟試下啦。買咗士多啤梨奶口味帶去機場食，士多啤梨味道都唔算太假，所以都唔差嘅。行程最尾嗰日，朝頭早喺酒店食完早餐之後，過咗 Siam 嗰邊，上網揾資料度行程嗰陣，發現曼谷卡丁車場都唔少喎。今次一於揾一間嚟玩下啦，但因為我都幾怕熱，室外嘅就唔係太啱我啦。我揾咗一間位於 Siam Discovery 4樓嘅室內遊樂場，可以涼住冷氣咁玩卡丁車啊！呢間嘅卡丁車高過110cm 先可以玩，係時速8公里嘅，高過125cm 就可以玩得刺激啲，坐到時速24公里嘅卡丁車啦。價錢係350匹，玩到8分鐘。喺 Google 地圖俾5星同埋留言，仲可以送多2分鐘玩添啊！入到去，職員就會俾一個一次性用嘅網狀頭套，俾我哋箍起晒啲頭髮，再先會俾個頭盔我哋戴上嘅。坐到上去卡丁車上面，職員又會教我哋點樣操作架車，玩落都幾容易上手噶。不過一邊揸車一邊就好難拍到片啦，用手機都拍咗少少第一身視覺俾大家睇。去呢個場玩嘅人都唔算太多。呢次我同家姐包咗場咁滯，覺得都幾刺激，玩得都超開心啊！場地雖然細少少，但可以涼住冷氣，唔使出汗咁樣玩，感覺都幾正噶。除咗卡丁車之外，同一層仲有好多 game 可以玩，有可以戴住 VR 眼罩玩嘅降落傘，仲有好多投影嘅運動遊戲，呢啲都係當一個遊戲咁樣收費嘅。如果出邊落雨，又或者怕曬怕熱，我都推介大家嚟呢個室內遊樂場玩下。臨離開呢個商場，見到一啲明星嘅蠟像喺度宣傳蠟像館啊，但聽講呢個蠟像館入邊啲蠟像都幾肉酸噶，可能最靚嗰啲已經免費擺咗出嚟啦。沿路過咗去 Siam Centre， 路過見到呢個泰國版大麻城真係勁搞笑啊！仲見到一間成間鋪頭都係賣啲迪士尼人物嘅產品，我哋都有入到去行咗個圈，
啲嘢都幾靚㗎。下一站過咗去 Siam Square One， 網上面話呢間 Mochi Mochi 嘅雜貨店好多嘢賣，裏邊的確有好多迪士尼、Samuel 等等唔同嘅卡通人物產品賣，就好似泰國版 Miniso 咁。不過老實講，Miniso 賣嘅嘢比佢靚同埋高質好多啊，所以我哋都係入去行咗個圈就走咗啦。行程最尾一個按摩，喺 Siam 呢頭揀咗 Lepers 嘅按摩小店，上網見到佢嘅價錢都唔算太貴，本身打算 walk in 上去淨係按腳，但上到去職員話加多少少錢就可以按埋頭肩頸啦。咁我哋就栽咗1個半鐘頭按腳加頭肩頸，俾咗錢之後先會去洗腳，然後按摩師就會帶我哋入房，房間比想象中舒服，按腳都唔使坐喺大廳嗰度按，張凳仲可以半躺平咁樣坐低，張凳大張都坐得幾舒服㗎，仲聽到播住啲輕音樂，成個場基本上都冇乜人傾偈，所以都幾 relax 㗎。幫我按摩嗰個師傅按腳按得我好舒服啊，力度非常足夠，係會不停咁掠你個小腿嘅。家姐嗰位師傅按腳方面就比我嗰個差少少啦，但佢話按肩頸就超級正，所以整體嚟講呢間嘢真係好好啊，性價比好高。按完摩之後又有熱茶可以飲，唯一要講嘅係呢間按摩店係要行2層樓梯㗎，呢一點大家就要注意返啦。沿路行返過去 BTS 嗰度，中途見到手錶泰奶嘅鋪頭，就入咗去買呢個旅程第一杯嘅泰奶啦。呢間鋪頭好似 cafe 咁有得坐㗎，本身見到呢間鋪頭都唔算太多人，仲以為好快有得拎，但柯打完等咗10分鐘先有得拎啊！果然係泰國嘅名牌，真係超級多訂單。買完泰奶係時候去食晏啦，去咗食呢個旅程最好食嘅一樣嘢，喺 Siam Paragon 地下嗰層揀咗食呢間泰北咖喱麵烤水嗌，啱啱趕得切泰國時間3點前可以嗌到呢個 lunch set。注意返係星期1至5下晝11點至3點先有呢個 set 叫㗎。柯打完之後，店員就會每人俾一張即棄圍裙我哋，防止啲咖喱汁彈到全身都係。套餐包咗茉莉花茶或者菊花茶，仲可以 refill， 2款茶都可以揀返凍或者熱。家姐食得辣就叫咗1碗辣嘅咖喱麵，碗嘢嘅顏色深色好多㗎，佢就覺得超級惹味，入邊嘅燉牛展都好入味，肉質好軟腍㗎。我就叫咗1碗唔辣嘅咖喱麵，餸菜揀咗滷水豬肉同埋煎雞扒，倒埋旁邊個椰漿一齊食，咖喱同埋椰漿都好香口，加埋啲蔥頭、蔥粒、榨菜一齊食更加正啊！仲可以落埋脆卜卜嘅炸麵條，全部加埋一齊食，口感勁豐富。每份午餐仲包咗1份小食，呢個炸魚豆腐口感彈牙，可以點埋醬汁一齊食，係一個出色嘅炸物。另一份加咗10匹叫餃子，一上到台呢份餃子熱辣辣，一咬開就 feel 到佢塊皮勁薄，而且啖啖肉好多肉汁，中間個醬係唔辣嘅餃子汁。欣賞呢間咖喱麵有得揀辣或者唔辣，唔太食得辣嘅我就放心食啦。食飽繼續喺呢個商場行下，同一層見到 Butterbear 嘅商店，佢又換咗新衫啦，即係勁搞鬼。下一站去咗呢個商場嘅5樓，參觀一下最新嘅展覽，係免費入場㗎。入邊嘅裝修好似一個未來世界咁，四圍都好多花草樹木，真係超啱打卡啦。中間有一個地球嘅投影，呢個區域仲有好多 cafe 添啊。不過我哋就食到好飽，所以就嚟呢度影下相打下卡就算啦。尾站落返3樓，又去咗幫朋友買20cm 明星公仔嘅娃衣。
嗰度啲衫仔依然咁靚啊！又係可以睇返我之前有拍過嘅影片，嗰度有詳盡嘅介紹。返酒店拎返袋行李，又係時候出發去機場啦。預先喺 trip.com 嗰度 book 咗車，司機非常準時已經到咗。今次住喺市中心，揸車入去機場都要接近1個鐘頭。feel 到曼谷的確係幾塞車啊！入到去曼谷機場，經過網上面好多人話係全世界最難過、最傷心嘅電梯。入到去 BKK 機場嘅禁區，又喺度期待下次再嚟曼谷先。回程就冇 delay 啦，傍晚嘅飛機仲可以睇到好靚嘅日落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